早晨啊，我係阿 Sam，做運動開始啊，坐前少少先，身體要放鬆。我哋今日罰扭耳仔，好，一邊手掂住，唔係扭住，唔好掹住佢啊，掂住得噶啦。OK 吓，好，身體要放鬆吓。呢邊手咧你可以撐住吓，即係保持平衡。嗱，我哋最緊要係呢隻手嘅手踭吓，即係攞起佢吓嘅手嘅手踭。我哋向天花板先，去落翻嚟。你嘅手可以就一就嘅，任何地方都可以就一就吓，即係話呢個可以縮埋啦，係咪吓？個手踭最主要照天花板，係咪吓？個身咧唔好特登側落去吓，如果唔係咧，你要扶住凳噶啦，係咪吓？好嗱，嘗試俾你睇下，係咪咁？係咪幅度冇咁大咧，就係咁啦。OK 嘛好，落翻嚟先，另一邊手做埋佢先，指到上天花板，係咪吓？指唔到唔緊要嘅吓，向天花板。OK 係咪吓？即係手唔好真係扭耳仔吓，掂住就得噶啦。OK， 盡可能呢啲位置咧做到個伸展，其實佢係用緊力嘅，佢係撐緊啊吓。其實呢個唔係舒緩動作，呢個係訓練動作嚟嘅吓。好，向上，俾多次啦吓。嗱，如果你係真係側彎嘅話，控制唔到咧，你隻手扶住凳啦吓，係咪斜啲？係咪你見到我吓？唔需要咁斜，其實咁就得噶啦。OK 吓，好得好放翻低啦吓，一樣啦吓，掂耳仔啦，唔係扭耳仔真係。好，手踭向前，呢個 OK 吓。再繼續單邊來回做來回做先，速度唔使太快，5至10次之間左右就得噶啦。OK， 好得，停一停吓，你會發覺呢個身咧就會運作啦，係咪吓？背脊有收縮啊，跟住好多部分肌肉都有運動過吓。好，另一邊手摸住耳仔啦，向外打開先，向前啦，咁先至有個活動幅度，係咪吓？冇錯，個身係咪要喐咧？咁樣你見到我個身坐直咗吓，係咪容許少少旋轉啦 ，OK 吓，好10零次啦OK 好得，停一停啦 ，OK 好，放翻低好呢邊手度指後邊咯，點指咧？咁樣指下，咁得唔得咧？都得嘅，不過你小心唔好扭親條腰好似蛙艇蛙喺後邊。手踭指到後邊，係咪個身同個頭有啲配合嘅？你見到我 ，OK 係咪？好，另一邊由前至後啦，再嚟俾多兩次，俾多次 ，OK 做緊嘅時候隻豬會啪啪響嘅，可能正常嘅 ，OK 好，今日運動暫時到呢度先聽朝我哋繼續出片，10點鐘準時見面，繼續做運動。